介紹嘅就係老兄重新挑戰陸風王。好，準備。第6階段風王。準備打。今日而家去到邊度咧？第6啊。大佬。佢要貓。貓最勁嘅係咪？你見唔到個數字？會跌卡突然間。唔會啊。你要吸先會嘅，跳唔跳啊？好似唔得喎。啊，咩唔得嘅？搞掂，一招搞掂啊！靈魂一個。咁我搞掂㗎啦。係啊。咁有咩獎勵啊？靈魂咯。要你有咩用啊？要嚟？昇華咯要。又升華，好似你個上次升華咁樣啊？昇華100。係啊，仲未升級。幾多 level 幾多129。就係130。我110。冇晒睇喎。唔係喎，116都未升級喎。幾多？你升啱先升佢哋啊116咯。116咁快嘅喂！唔係幾多啊？我點知你啊？